大家好啊，我係華樂坊主啊。咁今日咧就係2026年2月8號，係啦。咁今日啲咩特別咧？今日就係呢個日本咧，佢嗰個國會咧就即係重新選舉啦，咁樣嘅。咁我而家開呢個錄音嘅時候咧，我就未知道嗰啲結果嘅嚇。咁但係點解會講同日本有咩關係咧？嗱，今日我想講一個預言啊，就係第二次中日戰爭啊，係啦。嗱咁樣咧嗱，如果從科學角度講啦，我哋咧想斷定一個理論咧係啱定係錯咧，就唔會睇一樣嘢嘅，會睇多幾樣嘢，然後咧睇下有冇啲共同點。如果幾樣嘢都係講緊同一樣嘢係成立嘅話咧，咁樣咧嗰個就係成為一個即係真嘅事啦咁樣。咁同樣地啦，咁預言咧好多噶嘛，係嘛？咁咧我咧就揾到係即係或者係咁講咧，因為其實呢兩個預言我不嬲都係即係心入邊噶啦。咁或者咧而家就諗翻起咧呢兩個共通之處啊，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樣先啦嚇。咁樣咧就開始之前咧，麻煩大家咧就即係點閱啦，同埋呢個叫做訂閱係 sorry 嚇，訂閱咁啊作為支持啦。好啦，咁咧嗱先講我今次想講嘅究竟係啲咩嘅預言書咧？咁一個咧就係喺1933年啊，咁就喺香港粉嶺鳳形仙館就有一個嘅扶乩啊，係啦，咁啊扶乩個名咧叫做諸葛孔明百年乩。係啦，乩就係嗰個扶乩個乩啫嚇，咁樣啦。咁咧嗱，呢一個預言都好得意㗎。呢個預言咧就係咧可以話唯一一個係涉及香港嘅預言，即係同香港有關聯幾多下嘅，就唔係話少少咁樣嘅嚇，咁樣嘅。咁同埋我哋計一計條數喎。嗱，佢就話百年乩啊嘛，咁日期咧就係1933年，咁即係話咧佢入邊所講嘅嘢咧就會喺26，首先嚇2933係咪1933嘅100年幾多啊？即係2033冇錯啦。喺2033之前咧就會係發生噶啦咁樣。咁即係話佢哋而家2026咧都係剩翻係有7年嘅時間喎。咁啦，咁所以我哋都即係都值得我哋去理解一下㗎咁樣嚇。咁另外一個來源咧就係呢個大家都好都好即係耳熟能詳嘅就係推背圖啦。咁推背圖咧就係唐朝咧就係李淳風同埋呢個嘅袁天罡咧，咁啊兩位當時嘅即係非常之出名嘅即係義士啦，可以咁講啦，即係佢哋好叻嘅。咁樣咧即係嗰啲咁佢哋咧就係就寫咗呢個推背圖啦咁樣。咁我順便提一提啦，呢兩位即係奇人咧，咁佢咧亦都係咧當時咧就係為武則天咧就揾嗰個即係佢嗰個月啊，即係話咧武則天將來葬嘅地方啦。咁其實當時就唔係淨止武則天嘅，就係先葬李治啦，即係高宗皇帝啦咁樣。高宗皇帝先死噶嘛，咁啊葬喺嗰度，即係個墓一早已經揾咗噶啦咁樣。咁而咧呢兩即係而家最神奇一樣嘢就係點咧？就係高宗皇帝 and 武則天呢個咁嘅合葬嘅墓咧，到而家都未有人可以成功盜墓到嘅，即係仲未有人破到佢嘅，係啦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咧都可以睇到佢哋兩位嘅呢兩位神人嘅本事係去到邊度啦咁樣。咁今日咧我就會主動咧即係主要咧就係從呢兩個嘅觀點嚟睇啦。咁我之前咧都聽過一啲嘅，譬如同一個卦啦。我都聽過啲內地嘅專家喺台灣嘅人去講啊，成咧咁其實佢哋嗰啲咁嘅觀點咧，我就有少少即係唔係太同意嘅嚇，因為始終咧我都係用自己嘅觀點嚟睇咯，我又唔係好中意睇即係點講啊？即係除非嗰人講嘅嘢係啱咯，否則的話咧，我係唔係咁中意咧就即係睇一大紮，然後咩10人牙位啲，我又唔係咁中意嘅。我盡量用翻我自己嘅觀點啦，咁啱錯冇所謂㗎。同埋一樣嘢就一定要提大家嘅嗱。預言呢啲嘢咧係一定係到咩嘢咧？無論全世界東方好西方好啦嚇，咩宗教都好啦。其實你發覺啲預言咧，佢哋唔係講得好清楚嘅，係啦。即係咧，你可以咧視乎嗰個人點樣去點樣去演繹啦。即係話可能同一句嘢，或者同一個即係一個預言嘅現象啦嚇。咁
去演繹嗰個人咧，亦都可能係受佢好多係影響，譬如佢嘅學歷啦，佢一個人生啦，咁就係或者係佢一個嘅點講啊，悟性啦，又或者係甚至乎係佢嘅立場。嗱，立場呢樣嘢係最衰嘅，隨時會改變一個人嘅諗法嘅，係啦。咁啊，譬如我最近咧睇到啲嘢我都好嬲嘅，有啲咁嘅神棍咧，咁樣咧就即係好巧立名目啦。咁喺佢講啲嘢度咧就即係乘機就喺度侮辱國家啲嘢啦，咁樣啦嚇。咁我哋唔講嗰啲嘢先啦，我哋亦都唔係追討呢樣嘢嚇。我哋先講翻個預言先嗱。所以預言嘅嘢咧嗱，大家咧就未必一定要需要信邊一個邊個嘅，因為點解都未發生。咩叫預言啊？預言就係未發生噶嘛，係嘛？咁所以咧亦都係預言好玩嘅地方啦。即係話咧，其實你都可以係有個個人有個個人嘅觀點嘅睇法啦。咁除非發生咗啦，譬如推背圖咧，咁好多係因為佢係唐朝開始噶嘛。咁其實中間有一大段嘅時候咧，唐朝去到清朝咧，甚至乎係已經過埋民國啦，打完仗啦咁樣。嗰段時期咧都係講得好清楚嘅，係啦。咁而係而家我哋預言咧就係預言。已經係發生咗之後嘅嘢啦，即係話唔係未發生噶啦，即係話係未發生嘅嘢啦，咁就係呢個即係預言嘅精髓啦，咁樣啦。好啦，嗱咁樣咧，我之前想講呢個題目好耐嘅，但係因為我唔係好識用，即係唔識剪片啊。咁而家就諗到一樣嘢啦，點咧？咁我而家咧就會點樣咧？嗱，我就會分幾部分嘅，咁樣咧就同埋會附嗰張嘅，即係原本個即係嗰個預言嗰個原文啊。咁可以大家一路睇住一路我哋一路講啦。咁我亦都可以睇住嚟講啦，咁樣啦。好啦，嗱，首先要再重複翻呢個即係呢個諸葛孔明百年機先嚇。嗱，呢個諸葛孔明百年機咧就係點樣嚟嘅咧？嗱，其實呢一個咧就1933年已經做咗噶啦。咁但係我點可以肯定佢係咪真嘅咧？係嘛？同埋究竟邊一位仁兄咧係將呢個預言咧撩出嚟？直至到係有人知咧咁樣，咁咧首先就要多謝石鏡泉先生啦。咁其實就係石鏡泉先生咧，就係即係將呢一件即係呢個機文咧，就叫香港嚟講第一，即係喺我哋呢個年代啦，或者咁講啦，第一位將佢咧就公之於世嘅即係前輩啦。咁樣咧嗱，咁好啦，咁你話嗰啲咁嘅機文，有冇人修改過咧？嗱，呢樣嘢咧就好好啦。嗱，咁石鏡泉先生咧，亦都係揾翻1933年，因為呢個基文咧曾經喺報紙度公佈過嘅，係啦，原文公告過嘅。咁石鏡泉先生咧亦都揾翻呢個當時嗰個報紙啦嚇，咁亦都揾到啦，每一隻字都係同嗰個當年1933年公佈嘅係一模一樣嘅。嗱，咁首先就唔會，首先係杜絕咗啲人話咩偽造啊，或者係啲人作出嚟啊，即係亂咁作啊，或者係同原文有咩改變啊咁樣。嗱，呢個已經係杜絕咗先啦，因為石鏡泉先生咧親自亦都係對翻晒嗰個而家手頭上我哋見到嘅基文啦，同埋1933年喺報紙度公開咁樣發表咗嘅嗰個基文啦，咁係發覺係一模一樣嘅嚇。咁樣啦，好啦，嗱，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始講呢一樣嘢啦。嗱，首先咧，嗱，嗰個基文咧就係我而家嚟講咧就係分咗應該咁講，個基文本來咧就係分咗三部分啦，咁樣，或者可能冇分都唔定，只係因為而家我手頭上攞到嘅資料咧，就係佢個版面啊有限啊，所以咧佢就斬開咗3橛啊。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我亦都係啦，分開3橛嚟慢慢講啦。嗱，咁有啲咧就係過咗去嘅，亦都係好複雜嘅。咁我只係講啲重點啫，就唔會情解，因為點解？我哋今次嘅題目咧，主要都係集中喺呢個第二次中日戰爭啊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前面嗰啲咧都係略提一提，即係提啲重點啦，等大家知道下呢個基文嘅準確程度去到邊度啦，咁樣啦。咁將來有機會咧，或者睇下大家嘅反應點樣啦，我哋咧就慢慢就重新去睇翻過咗去個基文啦，係啦，即係嗰啲即係歷史發生咗嘅嗰啲咁嘅嘢啦。咁啊慢慢 go through啦。咁而家我哋先講呢個先嚇。嗱，好啦，我哋睇翻呢個先嚇。我而家個圖咧，大家可以一齊睇啦嚇。嗱，呢個第一版咧就係講緊啲咩嘢咧？嗱，
佢一開始你咁講，佢話天數茫茫不可知。亂台暫說各生之，世界干戈終爆發，鼠尾牛頭發現時。嗱，呢個鼠尾牛頭咧，可能就係當時嗰個發生嗰個時間㗎嚇。咁大家可以查㗎。我而家就唔係講呢樣，唔係主要講，所以我就唔查啦。嗱，佢呢度咧就係當我哋睇翻歷史啦，係1933年。嗱，如果睇翻中國嘅1933年咧，喺呢個嘅即係西方嚟講就啱啱完第一次世界大戰啦咁樣啦。咁所以咧佢亦都係所以變到呢度一開始已經可以提得到啦嚇。咁樣咧就另外啦，咁喺中國係點樣咧？就係1931年，即係話呢個基民嘅前2年。咁樣咧就發生咗呢個918事變，即係話咧日本咧就侵略呢個東三省啦，就輔助呢個咁嘅即係之前咧就係即係揾翻阿溥儀咧嚟輔助佢建立呢個滿洲國啦咁樣啦。咁其實佢最主要當時咧係入侵東三省嗰個目的係咩嘢咧？就係同呢個俄羅斯人係啦，即係當時仲未係蘇聯㗎，俄羅斯人咁樣咧就係。唔係都開始咗咯，係啦，即係同嗰邊咧就喺度爭呢個東北嗰啲咁嘅土壤啊嘛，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即係呢一個所謂叫日俄戰爭啦，咁樣啦。好啦，嗱我哋睇睇呢度先嚇，咁我哋睇翻咧就嗱佢就話咯，即係今次呢個大戰啊，此次戰禍非小可，呢個係只妖個妖係咪讀個妖妖啊？係嘛？日妖非魚躍也愁眉啦。即係嗰啲嗱，其實嗰啲個唔係妖嚟嘅，嗰係一種水魚嚟嘅，唔係水鳥啊。sorry 講錯，水鳥係啦，水鳥同埋魚咧，即係都會好愁眉啦。咁啊，天下生靈西復東啦，即係由西至東咧，都係可憐遍地是哀鴻啦。斯田溝薄無人拾，血染山河滿地紅。嗱，我哋睇得到當時咧，呢個預言就係講，其實就係咧，1937年。七七盧溝橋事件咧，就日本就全面侵華啦。其實就講緊呢個咁嘅，即係呢一段嘅時間又開始到啦咁樣啦。咁但係咧，佢亦都開始一樣嘢啦。佢話人我太陽爭北土喎，就係講緊啦，就係人我咪俄咯，俄羅斯個俄字咯。咁太陽就係指日本啦。咁啊爭我哋東北嘅土壤啦，咁樣啦。咁所以就引致到呢個咁嘅戰爭啦。即係話其實日本同埋俄羅斯咧，就係喺翻我哋中國土地度打仗，可以咁講啦。咁啊當然啦，我哋一定係會有受傷啦、受死人啦，係嘛？因為喺我哋嘅地方度啊嘛，咁樣啦。好啦，嗱，咁下邊呢啲咧，有啲我都唔係好明點樣配合翻當時嘅歷史嘅嚇。咁所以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唔係讀歷史嘅，不過我對歷史好有興趣啫嚇。我自己係讀科學嘅，係啦，即係我喺大學係讀科學嘅，係啦，咁樣啦。好啦，嗱，咁啊有一樣嘢咧睇到先喎嚇，我哋睇翻最尾度數翻上嚟第4行，嗱，應該咁啊，嗱，應該第5行啊，嗱，第5行咧佢再講緊一個叫馬先生啦，咁呢個可能都係隱喻唔知邊一位啦咁樣啦，咁佢就話咧，遊說辯才世罕有喎，調他3寸泄風生，得與聯軍說是因，東人首肯二條庭，青天白日由西落。5星旗幟向東生。嗱，呢一句講緊係咩嘢咧？就係戰後啦，即係戰後嘅時候咧，咁即係差唔多完戰嘅時候咧，咁有一位人咧就唔知點樣去可以遊說啦，咁就令到嗰個點樣啊？就係東人首肯二條庭啦，即係話咧嗰啲東方嘅人咧，即係東人咧，其實我都相信係指緊呢個嘅日本啦，咁咧就肯停戰啦。咁當然啦，就係掉咗2粒原子彈落去啦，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呢度咯，嗱，嗰個係1945年嚇。即係日本投降喺1945年，咁啊即係1945年就就結束咗二戰啦。好啦，跟住有句説話，佢話青天白日由西落喎。咁即係話咧呢個即係呢個係青天白日旗就係呢個國民政府啊嘛，係嘛？咁中華民國啊嘛，咁啊國旗咧就係呢個由西邊落啦咁樣。咁好啦。咁即係太陽由西落咁啊，所以佢有咁嘅隱喻啦嚇。5星旗幟向東生啦，呢個5星旗就向東生啦。嗱，留意5星旗呢個咧係建國之後先至有嘅喎，同埋建國前有啲嘅公開比賽咁樣先至可以用呢支旗嘅喎。咁即係話咧喺1933年啦，嗱建國咧係1949。咁呢個基民咧就1933年嗰陣時咧，共產黨仲喺上海嘅，係啦，咁都係即係可以咁講啦，即係
咩都冇嘅，最多就係可能有個檔期啦。咁但係呢個5星旗咧係未有嘅嚇，完全未有嘅。咁所以咧呢個睇得到即係嗰個預言幾犀利啦嚇，咁樣啦。咁後來佢講啦，即係二獎相爭一獎雙啦。咁香港蔣介石同埋邊一位咧？呢個嗱，所以呢個就要大家去斟酌啦。咁我唔講，因為我唔識。好啦，跟住有句話：東土不如西土樂，五洋風雨見悲傷。嗱，呢個咧其實就講緊咧，就當時即係戰後嗰個環境啦，或者係解放之後啦。咁即係話其實東方都係唔夠西方咁好啦。咁呢個事實上真喎，係嘛？當時我哋中國仲因為打完仗啊，跟住有國共戰爭之後咧，仲係好弱好窮嘅。係啦，咁所以就話咁啦。好啦，但後邊呢個就唔係好明啦。佢話五洋風雨見悲傷，五洋城咪即係指廣州咯，係嘛？咁咧就風雨見悲傷，即係仲有啲嘢啦。咁究竟係咩嘢咧？會唔會係第二樣嘢咧？咁樣啦。嗱，反而後邊呢句重要啦。水項仍須是樂邦。水項指咩啊？三點水做國項咯，即係香港咯。其實即係話香港咧仲係一個樂邦嚟嘅，所以諸生不用走茫茫啦。即係大家咧可以安然喺翻香港度啦，就唔使周圍走嚟走去噶啦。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嘅話，係啦。咁啦，咁後邊錢財散盡猶小事，性命安全謝上蒼。咁呢個係好明顯啦，即係話就算係即係其實戰後咧好多嘢咧都係即係冇晒啲錢啦，冇晒啲嘢㗎啦。好似我媽媽都係啦，本來喺九龍城係成棟樓嘅，咁炸到冇晒啦，翻嚟都乜都冇晒啦，係嘛？就係咁樣啦嚇。咁但係最緊要保得住個人啦，咁樣啦。好啦，咁呢一個我哋就略高呼咗啦嚇，跟住我哋咧就去第二個啦。先啦，我而家都要找翻先。好啦，去到第二章啦嚇，咁呢個啱啱我停一停，就我哋可以放條片，我哋剪啦咁樣啦。好啦，嗱呢度咧上邊都好重要嚇。紅日落完白日落，即係紅日就指日本啦，係嘛？落完啦，即係佢投咗降啦，跟住咧就到白日啦，即係國民黨啦，即係國民政府啦，咁就落啦。完啦！五星燦爛文明國，嗱你睇到啦，諸葛武侯咧，佢呢個顯示咧就係即係講就話呢個五星燦爛文明國啦嚇。其實我聽過一啲嘅香港啲嘅所謂即係點講咧，即係話就話修道啦，其實就係神棍嚟嘅。咁不停喺度即係侮辱緊國家啦咁樣啦。咁嗱，你睇清楚呢一句説話嚇，呢個係即係道教嘅基文嚟嘅。咁就係五星燦爛文明國啦。好啦，咁樣啦。好啦，咁另外啦，中山傾頹草木秧，豺狼虎豹同一鑊。咁即係話咧，嗰啲咁嘅之前搞呢樣嗰樣嗰啲嘢咧就全部啲虎豹豺狼咧都係一鑊熟晒啊，冇晒啦嚇。跟住兩重火土甚光明，士農工商皆有作。好啦，咁呢度啦嚇，咁咧就即係其實呢度咧，佢又好似係將上邊嗰兩句嘢咧。即係紅日落完白日落啊！嗰度咧，同埋五星燦爛文明國咧，就將佢攤翻開嚟講啦。點解要咁講咧？嗱，首先一個木子楊花真武興。呢個我真係唔知講咩嘢，唔知指乜嘢嘢嚇。呢都係呢啲可能係即係國共內戰嗰啲咁嘅歷史啦。小小天歌何足論，咁呢個都唔講。強反弱諧，弱反強，咁呢個就可能真係講緊即係當時嗰個打仗啦。當時咧，因為美國係支持呢個咁嘅國民黨噶嘛，咁所以其實咧都即係相對嚟講可以叫強啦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嚟共產黨當時都係啲走佬，就話有個長征啦。其實長征咧講得好聽啊，其實佢係走佬嘅，可以咁講啦，咁樣嘅。好啦，咁就呢個咧，咁其實就啱啱相反咗啦。咁之後咧，我即係共產黨咧就變咗強啦嚇，國民黨就係弱嗰邊啦咁樣啦。所以咧後邊就跟住呢一句啦。黃氣金陵黯然盡啊！金陵係咩啊？金陵就係南京咯，係啦。咁即係話咧，國民政府係定都南京噶嘛，係啦。咁呢個咧就完咗啦。跟住咧就後邊有一句咯，故都陝北聚英華，文物衣冠頭上白。好啦，嗱呢個係講咩嘢咧？其實呢個咧就係講緊當時共產黨咧，就喺個長征入邊啊，其實即係走佬啦，頭先講過嚇。咁啊，最後咧即係好辛苦咁去到呢個嘅延安啊。延安，咁呢個就係陝西省嘅，係啦，咁就去到呢個咁嘅延安呢度咧，就可以就叫做係喺嗰度即係
慢慢養傷啦，可以咁講啦，養傷再聚集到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嗰啲咁當時啲共產黨嘅戰士啊，或者各方面嘅偉人啦嚇，都係喺晒呢個咁嘅呢個延安呢度咧就聚集啦。咁因為咧嗰啲黃土高原嗰啲人咧，如果你睇翻嗰啲就知噶啦，佢哋咧就中意着白色嘅衫㗎。即係白色嘅啲咁舞袖衫咧，打鑼打鼓嗰啲咧，大家可能知。咁啊頭咧亦都係會係即係綁住條白色嘅咁樣啦。所以佢就話啦，文物衣冠頭上白啦。呢個就講得好清楚啦。跟住下邊呢，佢話氣運南方出豪傑，克定中原謀統一。呢位肯定係講緊毛主席啦，係嘛？毛主席係南方人嚟噶嘛，佢喺湖南噶嘛。咁湖南根據中國嗰個歷史嚟計咧，咁就係長江以南啊嘛，所以屬於南方啦。咁我相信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個毛主席噶啦，因為佢咧係克定中原謀統一啦，即係當然啦，咁係當時都係四分五裂啦咁樣，咁佢都係想即係當時四分五裂嘅意思係點？因為之前咧國民政府咧係武力噶嘛，佢唔可以控制得到成個中國啊嘛，就係變咗就好多呢咁嘅軍閥啊、割據啦，即係周圍都有啦嚇，咩孫殿英啊、吳佩孚啊、仲有就係真係有好多，不過呢兩個特別記得印象深啲嘅啫嚇。仲有啦，仲有呢個咩啊？汪精衛啊，呢啲咁樣咧嚇，咁樣啦。咁呢啲咁啊，所以咁其實大家都係散晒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就呢位偉人咧就係即係要克定中原謀統一啦嚇，咁樣啦。好啦，嗱下邊呢一句咧就難講啲啦。嗱，我見過有啲人咧，即係以前聽過有啲人咧講話，佳人絕色自西來，弄權攝國棄驕日，係啦。胡兔成群公狗烹，搗亂君臣誰與匹？嗱，呢一個咧講緊係咩嘢？嗱，有啲人咧，尤其是係內地嘅專家咧，佢就話呢一度咧其實講緊呢個嘅文化大革命啊，係啦。咁當時係咁啊，係嘛？即係搗亂君臣誰與匹，根本就係成個國家反晒出嚟㗎啦嚇。咁但係咧，亦都可能咁睇喎。嗱，我就覺得咧，亦都有個可能性就係點咧？就講緊香港嘅2019咯，嚇的而且確係係嘛？即係佢係失敗咗嘅最後嚇，因為點解咧？佢狐死狗烹嘛，係嘛？咁咧，但係亦都係啦，當時嘅結局就係點啊？搗亂君臣誰與匹啦！即係根本係調轉晒㗎啦嚇，因為點解咧？因為呢一個基民咧係涉及香港㗎嘛，所以亦都有咁嘅機會。但係咧，我覺得咧就係嗰個即係之前啲前人咧就講話係同呢個文革有關啦，甚至乎我認為咧就6·4都有關添，因為6·4其實就係即係美國搞鬼嘅，其實就咁佢哋咧就係你睇下嗰班咁嘅即係咩柴玲嗰班咧就匿喺呢個咁嘅美國領事館度指揮咁樣噶嘛，咁所以咧亦都算一個叫顏色革命啦咁樣啦，咁所以佢係佳人絕色自西來，講咩佳人絕色咪美國咯，美人咯，係嘛，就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咧就係存疑嘅咁樣啦。咁甚至乎有啲人講啦，下邊呢句嚇，太陽沉去暮雲收，萬國低頭拜彌勒。嗱，太陽沉去暮雲收咧，就可能指因為毛澤東當時被認為呢個東方紅啊嘛，係東方嘅太陽啊嘛。東方嘅太陽永不落啊嘛，咁樣，咁而家就係講緊啦，毛澤東就係沉去暮雲收啦。嗱，所以如果根據呢個説話嘅話，我覺得前面嗰兩句咧係指文革嘅，因為1976年文革嗰度完咗啦，咁啊就因為點解會完得到咧？就因為毛澤東死咗啦嘛，咁樣啦，咁所以先至可以咧就捉拿四人幫啦，咁先至可以完咗呢個文革啦。跟住咧1979年就開始改革開放啦。咁樣啦，好啦，嗱咁所以有啲人講話咩嘢咧？太陽沉去暮雲收就係指毛澤東死亡啦。咁後邊一句啦，萬國低頭拜彌勒。嗱呢個咧佢哋就有啲專家咧，佢就話呢位咧就係講緊咩嘢？講緊鄧小平啊。因為鄧小平咧佢個子比較矮一啲啦，咁樣同埋佢坐喺度嗰個動作咧就真係好似彌勒佛嗰啲咁樣嘅喎，咁所以咧人哋就可能話佢咧係一個嘅即係指鄧小平啦。因為點解咧？咁啊治亂循環鬥定時啦咁樣啦。好啦，咁後邊多個啦，後邊呢個真係好難解啦。聖人星出現南方，紀念化為公正堂。究竟呢個係指邊一度咧？邊一位咧？嗱，呢個我都唔知嚇。但係呢後邊有啲嘢咧就值得講啦。嗱，後邊呢幾句咧全部都係講緊即係
而家到呢個嘅，即係當時啦，當時係呢、個即係文革之後啦，就一路去到第二次嘅中日戰爭啦。咁睇下呢度嚇，所以我就留意呢一邊嚇，咁樣啦。嗱，今日後邊中間有個經過一個過程喎，就係啦，西南獨立曇花現，飛虎潛龍勢莫當。嗱，呢個咧就可能講緊咧，就係之前咧，即係西藏嘅暴亂啦。咁西藏咧，因為你知啦，搞到外邊啲人一路係即係用個達賴喇嘛啊，咁去搞呢個獨立咁樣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就就佢話曇花現，或者話咧當時咧的而且確喺世界上嗰個即係氣勢如虹啦嚇，咁即係好多人支持啊，咁樣啦，即係都係西方啫，其實就係啦。其實喺西藏嘅本土咧，其實好多人都係唔支持達賴嘅。點解咧？嗱，其實咧我哋咧其實喺世界上咧，到而家都仲有嘅，即係唔知有冇每幾多年咁咧，佢有個叫做世界藏人大會咁樣啦。咁亦都係有中國內地嘅藏人同埋嗰啲流亡嘅藏人喺外邊嗰個同一個會啦。咁佢成日都鬧交或者係辯論咧，就係點樣咧？就係話啦，而家喺我哋嘅西藏咧，就係咧廢除晒呢啲咁嘅農奴制啦。嗱，咁以前呢個農奴制咧已經係歷史嚟㗎，冇得拗㗎啦。你冇得話，哎呀冇啊，當時唔係咁樣㗎咁樣。嗱，如果係呢啲咁嘅人拗咧，我諗佢人都冇得救㗎啦。因為咧農奴制咧係歷史嚟㗎啦。咁咧就係點樣？就係當時咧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咁嘅農奴啦。即係其實佢係奴隸嚟嘅，但係佢就負責嗰啲即係種農啲嘢啦。咁佢完全冇任何身份嘅，仲衰過印度教嘅賤民嘅，好凄涼嘅咁樣啦。但係咁講喎，如果你真係佛教嗱，我都係西藏密宗嘅佛教徒啦。咁其實如果講翻我哋即係佛陀就係講呢個眾生平等啦。嗱，咁呢種咁嘅行為就絕對唔係眾生平等啦，係嘛？咁同埋咧呢個就係點樣咧？咁係啦，咁當時就係好慘嘅嗰啲咁樣。咁所以其實咧老實講嗱，即係講翻少少，諗翻嚟講啦。其實咧我諗全世界都係嘅。凡係政教合一嗰啲咁嘅地方咧，都好煩嘅。因為點解咧？有一班係屬於宗教上嘅人嘅，但係因為你知從政咧，全世界自古至今咧都係好鬧交嘅，係嘛？咁所以咧，如果咧政教合一嘅話咧，咁就真係咧咩嘢都可以發生㗎啦，係嘛？就係咁樣咯。咁因為咧講翻中國啦，即係西藏嘅歷史啦。咁其實咧就西藏歷史如果講翻呢個咁嘅西藏嘅佛教啦，咁主要有4派啦嚇。就如果簡單以顏色嚟講咧，就紅色啦，就寧瑪派啦。跟住咧白教啦，白教就有幾個嘅，即係有幾個再分支嘅咁樣啦。咁就係呢個仲有呢個嘅花教啦，花教就係指呢個薩迦派啦。咁同埋呢個黃教啦，黃教就係呢個格魯派啦。咁格魯派咧喺呢個而家咧全西藏咧，甚至乎可以講話全世界啦，最多信徒咧就係格魯派啦。係啦，咁樣啦，咁格魯派咧就係精神領袖入邊係有2位咧，就係達賴喇嘛同埋呢個班禪喇嘛啦，咁樣噶。咁達賴喇嘛咧就係管前藏嘅，前藏咩意思咧？即係布達拉宮嗰度啦，即係拉薩啦，咁一路向西邊去啦，咁去到邊度就停咧？咁就係青海啦。青海同埋四川嘅一部分咧，就係呢個嘅班禪喇嘛管嘅，即係2位都係涉及政治嘅，可以咁講啦。咁政教合一嘅咁樣啦，咁樣咧就當然啦，而家就冇呢樣嘢啦，咁樣啦，咁樣咧就係啦，咁呢個西藏都唔好講咁耐啦，咁樣啦，咁樣咧就嗱，所以咁講啦，即係當時搞嘅時候咧，其實有一次就好大嘅動亂嘅，即係話嗰啲即係藏獨分子咧就勾結咗入邊某啲嘅僧人啦，咁樣啊，咁搞到即係曾經試過嘅，咁但係我哋好快咧就已經平復咗啦，呢個咁嘅事件咁啦，所以呢句説話咧，西南獨立曇花現咧，可能就係講緊嗰度啦，嗰個時候啦，飛虎潛龍勢莫當啦，係嘛？即係嗰陣時嗰啲去平亂嘅話咧，真係好短時間好容易平咗亂啦。好啦，跟住後邊呢個咧就係講緊而家呢樣嘢啦嚇，就係話啦，此時陰陽造化機。意土發明成絕技，青紅東土日已終，物歸原主非其事，此時各此一齊燒。嗱，呢一度咧好明顯咧就係講緊同日本打仗啦，係啦。嗱，咁不過我諗唔明就係咩嘢咧？佢話意土發明成絕技，咁呢個意土係指乜嘢嘢咧？
嗱，你話意大利咧，我覺得即係佢由頭到尾都唔係啲軍事強國啦，係嘛？佢有啲咩嘢去發明咧，就成為絕技咧。同埋我哋會買到意大利嘅軍事，即係就算我哋假設佢真係有啲好勁嘅嘢咧，我哋都買唔到啦，係嘛？因為佢西方陣營就唔會賣武器俾中國噶嘛，係咪？所以我覺得呢個好奇怪，咩叫意圖發明成絕技咧？嗱，如果大家有你嘅諗法咧，可以即係提出嚟，我哋就慢慢我哋去討論一下嚇。好啦，但係後邊呢句已經講到明啦，青紅東土日以中。即係話咧喺度成日都作威作福啦，覺得自己好犀利咁樣咧，就係日本人啦嚇，咁咧就已經係日以中啦，冇啦嚇，完啦。跟住啦，物歸原主非其事。嗱，呢個説話亦都係啦。當時佢霸咗我哋嘅好多嘅霸咗呢個嘅台灣啦，台灣就係同埋釣魚台啦。咁釣魚台咧就係屬於台灣嘅一部分嚟嘅，即係如果似清朝嗰個咁嘅行政嚟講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釣魚台咧其實就係中國噶嘛。咁但係咧因為咧當時咧喺呢個美國打贏完日本之後咧，咁佢接管咗日本，咁就成個日本就包埋琉球群島啦。其實琉球咧當時嚟講係一個獨立嘅地方嚟嘅。係啦，咁佢係中國嘅附庸國嚟嘅，但係因為呢個甲午戰爭啊，被逼甩咗啦咁樣啦。咁美國就接收晒嘅，連埋台灣都係，因為當時台灣係日本殖民地啊嘛，咁樣啦。好啦，咁到咧19七幾年啊，7幾年頭咧，咁亦都係嗰啲咁嘅即係冷戰啦。咁就咁美國咧就將嗰個即係日本咧。就俾翻即係交還俾日本啦，咁就係呢啲群島咧就交俾日本啦，咁樣啦，咁就台灣當然就係獨立翻啦，即係唔係好獨立啦，即係俾翻中華民國啦當時嚇，咁樣咧就唔係已經俾咗噶啦，即係喺呢個4幾年俾咗噶啦，咁咧就咁我就即係釣魚島同埋嗰紮琉球嗰啲咧成紮嘢就俾咗日本，但係咧佢就講到明嘅，呢個係即係叫係日本管嘅啫，咁嗰個即係佢個治權就喺日本度嘅，但係個主權咧就冇提到嘅，因為佢都自己都知理虧㗎嘛。咁後來咧，其實咧喺呢個嘅即係美國國會入邊咧有個聽證會咧，都曾經咧就係講過呢個釣魚台嘅問題嘅，亦都揾過嗰時嘅即係聲稱擁有嗰個主權嘅即係嘅日本人咧，同埋咧就係即係其他聽證咧就講即係好似係慈禧太后嗰啲後人定係點樣嘅，即係類似咁樣啦，就係嗰個美國國會嘅聽證會入邊咧有即係討論過嘅，咁最後嘅結論咧都係話係屬於中國嘅，但係問題咧因為政治上嘅問題啦，你冷戰咧就唔想共產，即係一定係冷戰其實就係共產黨同埋西方世界嘅國益嚟噶嘛，咁所以咧就其實咧。佢咁樣將釣魚台俾日本，其實係故意嘅嚇，即係等啲製造多啲紛亂咧，咁你先至有得可以打仗噶嘛，或者可以佔上風噶嘛，咁樣啦。好啦，咁而家呢度咁講啦，青紅東土日以中啦，咁物歸原主非其事咯，咁我哋釣魚台咪俾翻我哋攞應份噶啦，係嘛？跟住呢句説話就一個加強咗啦，此時國恥一齊消啦，係啦。咁咧，因為當佢呢個始終係國恥嚟噶嘛，係咪？咁所以而家就完啦，國恥係完啦。嗱，好啦，咁跟住第三咧，第三就係講緊以後嘅，即係以後嘅個國運啦，即係完咗呢個中日戰爭之後啦，嚇。咁呢個咧我就唔講住啦，但係咧我都俾翻嗰個原圖俾大家睇。咁啊，大家可以參詳一下啦。咁啊，或者你自己睇下之後有啲咩嘅意見啊，或者啲咩睇法咧，咁啊，好歡迎大家咧就攞出嚟討論啦。當然啦，我討論就係一種大家真係開心見誠，係一種善意嘅討論啦，就唔係喺度謾罵啲啦嚇。如果謾罵啲咧，老實講，我就即刻 delete 噶啦嚇。我唔容許呢樣嘢㗎嚇，呢樣嘢。咁就或者你即係走人都unsubscribe 啦，走埋啦，咁我都唔緊要㗎。最緊要咧就係我想我呢個嘅平台咧就係和平嘅、和平理性嘅。好啦，嗱咁陣間我就會放翻嗰個最後嗰頁啦。即係嗰第3頁嗰度啦，咁嗰度我而家就唔講啦。好啦，咁跟住最後咧就要講嗰個推背圖點樣睇呢件事啦。其實推背圖咧完完整整提過呢一件事嘅，即係提過呢個第2次中日戰爭嘅。咁我哋咧就轉翻去嗰度先嚇，等等。嗱，而家我咧就即係會擠呢個第3頁落去啦。咁啊就唔會講噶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慢慢睇，慢慢參透下。跟住咧我哋就會講呢個推背圖噶啦。
嗱好啦，嗱大家睇翻嗰個圖嚇，嗱呢個咧就係推背圖嘅第45象啊，係啦，就係咁樣嘅。好啦，嗱咁我哋睇下咯，佢又講啲咩嘢咧？嗱，留意啦，佢有兩個同咁高咁大嘅人啦，一齊就揸住嗰啲咁嘅鷹槍啦，就對住個太陽嘅，係啦。嗱咁我睇下佢點講喎？佢就話啦，個參約我點講咧？佢話有客西來，至東而止。木火金水，使此大使，係啦。嗱，咁呢個先啦。咁嗱呢句説話咧，嗱我睇埋下邊就更加清楚啦。個頌約係點樣咧？佢話嚴運宏開世界同，金烏隱匿白楊中。從今不敢稱雄長，兵器全銷雲耳中。嗱，好啦，呢個講到好明噶啦，係嘛？嗱就係話啦，嗰個嗱呢個嚴運宏開世界同咧，其實就係講緊咩嘢咧？就係呢個戰後啊，即係呢個咁嘅戰爭之後咧，咁嘅世界咧就會有一個好，即係有一段嘅和平啦，同埋咧就係即係中國咧就更加繁榮嘅嚇咁樣啦。咁咧金烏係喺古代嘅説話咧就係指太陽啊，係啦。咁金烏咧就點啊？就藏即係匿隱咧就係呢個隱匿白楊中啊，白楊就係指海洋啦嚇，即係咁樣啦。咁啊即係話咧沉咗喺海度啦。從此不敢稱雄長，從而家咧就唔敢再喺度認叻啊呢樣嗰樣咁樣啦。兵器全銷雲耳中，嗰啲武器啊或者佢啲咁嘅軍事力量咧冇晒噶啦，佢運咧國運已經係終結噶啦咁樣啦。咁呢個講得好明顯啦。好啦，咁難解就咩嘢咧？就係前面嗰度啦。有客西來，至東而止。好啦，同埋睇個圖喎，咁即係話咧，唔係淨止中國對付日本嘅，仲有一個咁高咁大嘅人去對付日本嘅。嗱，咁我睇過大陸咧嗰啲咁嘅專家咧，即係演繹呢個推背圖咧，咁佢哋就話點樣咧？就係話咧，中國統一咗之後啦，咁呢兩個人咧就係等於國共啦，即係兩邊啦嚇，或者係咁講啦，即係台灣同埋呢個內地一齊去對付日本。佢哋咁講嘅，但我就唔同意啦。點解咧？因為咧，你睇到㗎，兩位都係咁高咁大啦，即係話佢哋嘅勢力都係大家都係咁強㗎啦，咁樣。咁而咧，唯一有機會可以去對付日本嘅咧，就一係美國，一係俄羅斯㗎啦。咁美國機會就極細啦。點解咧？嗱，其實咧，如果大家識歷史嘅話，係點樣咧？喺二戰之後啊。咁咧嗱，我哋咧因為喺即係中日建交嗰陣咧，就已經係話唔使佢賠償啦。咁咧，但係叫做簽咗和平條約嘅，係啦。咁但係俄羅斯咧，或者係蘇聯啦，當時嚇蘇聯咧係冇同日本簽過任何嘅和約嘅。咁即係話，如果喺技術上或者係理論上，以蘇聯同埋呢個日本咧，到而家咧都仲係敵對國嘅，仲係打緊仗嘅。即係如果以嗰個法律上嚟講啊，咁樣啦。咁而咧亦都係啦，因為呢個蘇聯啦，即係俄羅斯啦，而家同埋喺日本咧嗰個北方四島嘅問題咧，亦都係一路咁樣喺度拉緊鋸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嗰度咧就肯定係一個導火線嚟㗎啦。係啦，咁所以即係俄羅斯咧一直都睇唔上啊，即係睇唔慣日本噶啦嚇，甚至乎有一次咧就係日本咧就喺度即係阿支阿佐咁樣啦。咁當時咧我記得就係應該係俄羅斯嘅外長拉夫羅夫先生咧，咁佢就係話啦，就話日可以咧點啊？我哋淨係可以將日本咧消失喺地球度啊！消失喺個地圖度，佢講得咁啊，大家都明點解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嗱呢兩位咁高咁大嘅人咧，我相信咧就係即係兩個軍事強國啦。咁我相信就係中國同埋俄羅斯啦。而亦都係因為呢，亦都係呢兩國咧就最多血海深仇噶啦嚇。因為咧嗰陣時俄羅斯咧即係蘇聯啦。咁其實咧佢咧喺佢最主要死咗兩個地方嘅人咧最多嘅一個咧就係喺德國係啦。因為咧，其實即係歐洲咧，其實好反骨嘅。如果睇翻歐洲歷史咧，其實當時咧，蘇聯啦，蘇聯喺即係結束呢個呢個咩納粹黨咧個戰爭入邊咧，蘇聯嗰個貢獻咧係最大嘅。係啦，最大嘅。咁其實咧，法國啊，呢個馬克龍咧，之前有一單説話，佢都咁講過，佢係承認呢一樣嘢嘅。當時亦都係因為即係二戰嚟講咧，係真係蘇聯咧就付出咗好多嘅人命啊，同埋力量咧去，即係其實可以話救咗歐洲咯。
可以咁講啦。咁但係因為而家好多政治嘅嘢先搞到即係有仇有怨啫嘛，係咪咁樣啦？好啦，咁佢喺即係喺西邊啊，喺呢個對付呢個納粹黨嘅時候咧，蘇聯人咧死咗好多嘅。好啦，咁另外一邊啦，佢咧就喺東邊啊，東邊就係同日本打啊嘛。係啦，即係佢都有同日本打㗎，唔淨止我哋啊嘛，咁樣啊。咁所以咧呢邊咧亦都係啦，因為嗰陣時喺東北度啦嗰方面啦，咁佢哋都死咗好多人嘅，即係蘇聯或者蘇聯軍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即係蘇聯即係俄羅斯啦，同日本嘅即係縮細之仇咧就唔會細得過我哋中國好多嘅。當然佢哋都係細過我哋，因為我哋死咗3000幾萬人啊嘛，咁佢哋就冇咁多嘅。但係俄羅斯咧，即係當時咧或者蘇聯啦，當時咧兩個地方夾埋咧，亦都死得好多人嘅咁樣啦。即係我諗同中國有得比嘅咁樣啦但係記住蘇聯咧嘅人口冇中國咁多嘅咁樣啦。咁幾多我就唔記得咗啦，大家要睇翻嗰個歷史先知啦咁樣啦。所以咧嗱，有客西來留意如果係美國，佢應該係喺美國嘅。如果嚟中國嘅話，佢係經呢個太平洋過嚟噶嘛，咁應該係由東嚟嘅係嘛？咁但係咧，如果係俄羅斯嘅話咧，莫斯科就喺中國嘅西面嘅，係嘛？好啦，咁即係話咧，如果係西邊嚟嘅，一係就歐洲英國或者係嗰啲呢個俄羅斯啦。但係英國點可能會嚟啊？首先佢弱到不得了嘅，弱雞到死㗎啦。二來佢根本咧就睇唔上眼中國㗎啦。佢點會嚟幫手啊？係咪先？都絕對冇可能，成個歐洲都冇可能。咁唯一有可能咧就係俄羅斯啦。咁所以咧，佢由西邊由莫斯科呢邊咧就由西邊嚟啦。嚟到咩嘢咧？嗱，就呢個講得好準啦。自東而始，即係去到東邊呢度咧，佢係停啦。咁即係話咧係中國嘅沿海一邊啦咁樣啦。咁而咧對付嘅咧就係東邊嘅日本啦，係咪？好啦，嗱後邊呢個啦，佢話木火金水啊，好得金木水火土，咁佢就冇土嘅，有冇留意到啊？木火金水冇土嘅。咁即係點解啊？嗱，我嘅理解就即係話咧，呢一場戰爭咧就唔喺陸地上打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對我哋係好啦，因為點解咧？如果有陸地嘅戰爭嘅話，就好似以前二戰咁咯。就算我哋打得贏啊，都會死傷好多人嘅咁但係咧，如果係咁講嘅話，即係喺個海度打啦咁所以咧呢個嚟講咧，咁亦都係對我哋。即係如果戰略上嚟講咧，對我哋國家都係好嘅。咁所以咧，呢個木火金水咧，我就認為咧係呢個嘅就係指嗰個係海上戰爭啦，係啦。咁使此大恥即係我哋，因為其實我哋都係含即係一個好大嘅恥辱噶嘛，係嘛？就算我哋當時同佢簽咗和約咁樣，其實我哋都係當時嚟講，因為中國太弱，即係仲係好弱啊。咁所以變咗咧，毛澤東嘅周恩來啦，咁當時咧都係同日本簽翻和約嘅時候咧，所以就要放棄嗰啲咁嘅賠償啊，成咁樣啦。其實當時為咗咩嘢咧？我相信就為咗咧，就即係話咧，要承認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唯一嘅合法政府啦，就並不即係台灣只係一部分啦。其實呢個為咗台灣咧，中國輸咗好多，即係點講，蝕底咗好多嘢㗎啦咁你諗下，而家全世界嚟講，基本上全部都係即係喺法律上或者聯合國法律上咧，台灣係屬於中國一部分嚟㗎嘛，係啦。咁但係咧可以做到咁即係全世界一致嘅話咧，其實我哋付出係好多嘅所以點解咧？即係中國如果統一咗之後咧，我哋就一定會好強嘅。而家就係俾人哋抽後腳啦，成日就係因為台灣問題啦。就係等佢哋有機可乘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啦，咁使此即係嗱，留咗木火金水嗱，金就可能我哋譬如嗰啲武器就屬於金啦，係嘛？火就可能有啲涉及啲係火炮啊，成啲嘢咁啦。咁木我就都係好難解啦，咁樣咁可能都係指一啲嘅武器啦，呢度咁講啦。咁但係咧使此大恥啦，咁呢個戰爭完咗之後咧，咁我哋以前積落嚟啲國恥啊，我哋大家都諗咗好耐啲國恥咧就完㗎啦，咁樣啦，咁亦都係。呢句説話咧，亦都係配合翻嗰個頌約嗰度咧，佢就話啦，呢個金烏引溺白洋中喎，咁即係話咧個太陽咧就沉咗喺海度嘅，咁即係話亦都係咯，係個海，即係同前面呼應咯，就係個海戰啦咁樣啦。好啦，嗱後邊仲有一句説話嘅喎，
聖嘆約啊，呢、這個聖嘆咧就叫佢個人嘅名咧叫金聖嘆，咁佢係清朝嘅人嚟嘅。咁當時咧佢就將呢個蘇貝圖咧即係加到啲呢啲咁嘅叫做係一啲嘅即係聖嘆約咧，即係佢講啦，咁啊類似一啲注腳啦。即係話佢將佢嘅意見咧就寫咗喺呢一度咁樣啦嚇。咁其實咧古代我哋好多都有嘅，譬如有啲佛經咧都有啲注腳嘅，即係邊個即係嗰啲大德咧咁啊去佢諗下點即係佢即係佢嘅解釋啊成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咁樣嘅。呢位金聖嘆咧就係清朝嘅人嚟嘅咁樣啦。嗱，清朝嘅人根本到即係而家都係之前嘅人啦，係嘛？但係聽佢咁講咯，佢話咯，此象於太平之世，復見兵戎，當在海洋之上。自此之後，更遵盛世矣。嗱就係話啦，即係金聖嘆咧，呢位嘅前輩咧，咁佢就話啦，就話咧喺太平盛世嘅時候咧，太平之世咧就復見兵戎啦，即係話喺嗱，基本上而家我哋就係屬於一個太平盛世啦，係嘛？咁呢個咧又有翻兵戎相見咯。咁即係咧，日本度又作妖啦嚇，成咁樣啦。咁咧就同埋呢個咧肯定啦，就係當在海洋之上啊，必定喺海洋之上嘅。咁啊，自此之後咧就更臻盛世啦。即係話呢場仗打完之後咧，我哋更加強盛啦，就係咁嘅意思咁樣啦。嗱，咁而家睇下佢日本點搞啦。而家我講緊呢個時候咧，就未知個結果嘅，但係好肯定咧，即係日本啲報紙都係咁講噶啦。即係自民黨咧，就肯定係成為第一大黨噶啦，即係大權獨攬噶啦，係啦。咁啊嗱，咁通常呢個咧亦都係啦，走軍國主義嘅最好嘅環境啦，係嘛？即係因為你如果你好似有幾個唔同嘅黨派咁樣分裂咗嗰啲權力嘅話咧，咁好多嘢咧就唔係咁容易通過啦，係嘛？如果要通過要打中國要開戰咁樣啦，咁啊唔係咁容易啦。咁但係如果你自民黨一黨獨大嘅話咧，咁啊相當容易咯。同埋而家睇到高苗，即係呢個高市早苗呢個咁嘅態度咧，佢擺到明就係全部都係安倍嗰啲咁嘅思想噶啦。咁但係安倍咧就比高市早苗咧就個道行高一啲。點解咧？佢係擺到明係右啦，係反中噶啦。但係咧佢個手腕好圓滑嘅，咁咧就變咗咧。就冇話講到咁明顯嘅，即係冇話咧整到即係好似咧要反晒台啲咁樣嘅。佢真係好高明嘅，呢個就真嘅係啦。咁但係呢個咁嘅女人咧就肯定唔會咁高明噶啦。但係呢個女人咧就有啲咩犀利咧？就係佢個民望高啦。尤其是最恐怖呢一樣嘢就係點咧？就尤其是咧日本嘅年輕人啊，年輕人就好支持佢嘅。而家反對佢人咧，大部分都係年紀大嘅。係啦，即係年紀大呢啲咧，就一係就係經歷過戰亂啦，但係嗰啲好多時已經走晒噶啦。咁就係咧，即係話而家係50幾歲以上嗰啲咧，就基本上咧都仲係好多係反，即係比較上係有啲良心嘅反戰多啲嘅嚇。即係其實反戰嘅群組咧有嘅話咧，都係呢一個年紀嘅。係啦，即係好似我啲朋友都係咁啦，佢哋都係咁嘅年紀嘅，咁佢哋咧就即係好大部分都係即係我自己嘅朋友啦，至下好大部分咧都係即係反戰嘅，都係即係愛好和平嘅咁樣。咁但係咧後生仔就唔係啦，因為後生仔已經俾人洗晒腦啦嘛，歷史書已經改晒啦嘛。咁同埋而家高市早苗咧，佢最多嘅 fans 咧就係後生嗰啲啦。咁所以咧變咗呢場劫數咧，就應該咧就係即係呢場戰爭咧就應該係避唔到噶啦。咁樣啦，咁就我嘅諗法咧就點咧？如果真係要打，就早啲打咯嚇，早啲打咧就變咗咧早啲可以定咗嗰個咩嘢啦咁樣。咁啊美國啦，美國佢會唔會係即係喺度幫日本咧？我覺得咧點咧？佢咧就因為而家今次咧阿 Trump 咧就擺到明咧。就喺嗰日習主席就主動打電話俾美國同埋俄羅斯嘛，同一日啊嘛。咁電話完咗之後咧，嗰日咧開始咧之前阿 Trump 咧冇明顯話支持阿高市早苗嘅，咁但係之後咧佢就明顯地咧就撐阿高市早苗啦，仲撐到點咧？撐到俾日本嘅報紙鬧嘅。呢個就係朝日新聞啦，呢個 Asahi 啦，同埋呢個嘅Nikkei 啦，日經啊，兩份大報紙咧。都係批評阿川普嘅，即係批評阿 Trump 嘅，就話佢咧就係喺度插手干預嗰個大選咯，咁樣嘅。咁但係佢插唔插手都好啦。咁其實今次咧佢自民黨贏緊嘅即係贏嘅機會咧就絕對噶啦，一定係噶啦。咁所以咧就可能咧就會係即係
呢個預言咧，可能亦都係 apply 到咧，即係話可以適用啦，適用於呢個呢個情況啦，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嗱，因為而家已經係2026啊嘛，咁距離2033咧仲係7年啫，咁即係應該就即係所餘嘅時間亦都唔係多噶啦。咁所以咧，我諗我哋大家都可以見證到呢一場嘅戰爭噶啦，咁樣啦。咁就係啦，咁就不過咧，就算今次打都好啦，就算我哋贏都好啦，都會有好大損傷，因為咧佢日本其實佢好多隱藏咗嘅實力，我哋係唔知嘅。就算美國都未必會知嘅，或者美國隻眼開隻眼閉啦，即係佢發展嗰啲嘢啦。嗱，其實都有分析講咧，就話咧，即係日本佢咧就之前咧就話係用核能嚟到購買嗰啲咁嘅核子嘅原料嘅，咁其實咧佢哋可以好短時間之內咧就將啲咁嘅核子原料咧就變做核彈嘅，係啊，咁亦都係啦，佢而家係冇航空母艦噶嘛，即係冇一隻正式嘅航空母艦噶嘛，咁但係咧佢整一隻叫出雲號啊，嗱出雲咧亦都係啦，出雲係一個日本嘅神嚟嘅，就係護持個皇權嘅，係啦。咁樣咧，咁喺二戰嘅時候咧，咁都日本咧都有一隻航空母艦咧，就叫做出雲號嘅。咁呢個出雲號咧，就當時係點樣咧？佢就係去負責轟炸上海噶啦，即係佢係成架戰艦咧，就即係航空母艦咧，駛到去上海嘅附近啦，然後就即係戰機就係炸上海噶啦。咁後來當然啦，最後就俾呢個嘅美軍炸沉咗啦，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咧，呢個出雲號咧，嗱即係。佢有即係二戰嘅時候，兩隻戰艦咧都係比較上係出名嘅日本戰，一個就係大和號啦，另外就係出雲號啦。咁兩隻都係沉咗噶啦嚇。咁但係咧，而家佢日本咧就重新建咗就叫出雲號啦。咁但係呢個出雲號咧，佢就好叻嘅，佢就係叫準航母啊，即係話佢設計咧基本上係放一隻航母嘅，但係咧而家就唔係。咁即係話咧，如果有啲咩嘢嚟講咧，佢可以極短時間咧，將嗰隻出雲號咧，即係個準航母咧，就變成一個真航母啦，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佢仲有啲海上實力嘅，係啦。咁如果通常打親嘅時候咧，咁冇辦法噶啦。就算我哋始終會贏咧，都係要打過，我哋都係一定有犧牲噶，呢個冇辦法噶啦。所以呢個咧都係好慘嘅咁樣啦。所以咧就即係點講咧，就係咯。咁睇下點樣咯嚇。咁睇下會係點啦。但係我如果睇呢兩本嘅預言咧，佢哋異口同聲咧，都係講緊差唔多同一個結果。咁當然希望係咁樣啦，咁樣啦。好啦，嗱，今次咧講得好長嚇，咁咧就希望大家中意啦。嗱，同埋記住一樣嘢嚇，就係咧預言嘅嘢咧，同埋演繹預言嘅人咧，係有佢自己嘅諗法，或者佢自己對嗰啲文字咧嘅吸收啊，或者個意見嘅，咁唔係話個個人都一樣嘅。嗱，所以咧就唔好拗啦，因為預言咧始終係未發生嘅，唔知係咪真嘅，係嘛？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咧就拗啦。咁因為拗係冇意思嘅，因為都未發生，係嘛？預言就係咁好玩，就係咁樣啦，係嘛？好多嘢都未發生嘅，係嘛？跟住咧發生咗入某啲事啦，跟住你攞咗去對下啦，對下係咪咁係咪咁啊咁樣啦？嗱，好似佢聖經預言都係咁啫嘛，嗰啲。佢哋成日都變㗎，嗰個即係嗰啲預言咧，即係話又話係應驗咗啊，應驗咗啟示錄邊度咁樣啊，嗰啲咁樣咧，咁嗰啲其實佢哋都係咧發生咗啲事，夾硬咧就執啲嘢落去嚟到去符合咗啊，真係應驗咗啦咁樣嗰啲咁嘅嘢啫嘛。咁全世界都係咁嘅，東西方都一樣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唔好睇得咁即係點講咧？即係。有大家唔同嘅意見係正常嘅，咁就唔好大家就喺度話，咁，即係無謂啦，係嘛？我都話啦，我呢個頻道咧，或者我自己個人咧，即係我講嘢就好直嘅嚇，亦都會係好點講咧，一針見血嗰啲人嚟嘅，係啦。咁但係咧，我係希望和平嘅，即係話唔想大家咧就喺度嘈冤巴閉啊！你死即係你死咗我活，唔係你死咗我活啦，即係唔係。即係點講啊？非黑即白啦！呢個世界唔會非黑即白㗎，其實大部分都係灰色嘅，係唔同深淺程度嘅灰色嘅。你話兩頭嘅極黑
即係純黑或者係純白咧係好少嘅，而且呢啲人都好激進嘅嚇，所以咧我都係走中間條線嘅，咁希望大家咧就能夠理解啦。好啦，嗱咁我哋今次就講完咯，咁大家有啲咩意見咧？歡迎留言啦嚇，但係記住啦，我呢個版咧就係預設咗咧就係點樣咧？就係咧留言嘅時候咧，如果係嗰啲咁嘅粗鄙啊，或者係嗰啲咁嘅即係好攻擊性咧，即係 offensive 嗰啲咁嘅嗰啲留言咧，就全部會系統會自動 block 啦嚇。咁請大家咧就注意啦咁樣嘢。咁就算佢 block 唔到嘅話咧，我自己都會 block 嘅。我就會刪除同埋 block 嘅嚇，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咁樣咧，呢個預先小人後君子啦，咁樣啦。咁啊，麻煩大家咧就訂閱支持下啦。咁如果覺得講得好嘅，咁啊麻煩俾個讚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好啦，咁呢個咧就多謝大家大家呢個就睇咗呢個嘅，即係今日我講呢個題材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好啦，咁啊拜拜啦。